之前咧講過幾張嘅 crypto 嘅卡咧，有各有佢嘅賣點啦。咁今次呢一張咧 EVerFi 嘅卡咧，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嘅賣點嘅。咁首先咧，佢就係有成3至5%嘅現金回贈嘅。咁啊，即時個幣就到啦，亦都即時咧可以轉翻做 USDC。咁呢個非常之吸引啦。另外咧，佢就係免費申請啦，亦都咧有一個14% 年回報嘅活期嘅戶口嘅。咁同時間咧，因為 EVerFi 本身喺 Restaking 賽道咧，亦都非常之有信譽啦。其實咧呢個我覺得都係另一個有信心嘅一個賣點嚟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就開始睇一睇呢張卡啦。咁首先講少少佢嘅背景先啦。EVerFi 咧本身就係 Ethereum Restaking 賽道當中嘅，咁啊所以佢已經存在咗好一段嘅時間啦。咁而睇翻 DeFi Llama 入邊所有嘅 protocol 咧，其實佢係排第4位高嘅 TVL。咁喺 Restaking 當中咧，其實就僅次於 EigenLayer 嘅啫。咁所以佢本身咧就經已係幾好嘅信譽啦。而 EVerFi 呢一個幣咧，本身嘅 performance 咧就係咁樣啦。咁佢而家咧就係大概係1蚊嘅位啦。咁一陣都會講到嘅，因為咧我哋好多回贈咧都會用翻 EVerFi 或者 Scroll 呢個幣咧去回贈翻俾我哋嘅。咁關於 EVerFi 嘅市場佔有率啦，亦都可以再睇翻，譬如 Blocktempo 亦都有講過關於 Restaking 嗰邊嘅市場佔有率嘅分佈啦。咁啊，佢除咗可以 stake 呢個Ethereum 之外咧，亦都可以 EBTC 啦同埋 EUSD 嘅。咁今次咧我主要就係講 EUSD， 而佢呢一張嘅卡咧係 Visa 卡嚟嘅 Visa Signature 嘅卡啦，亦都咧有其他 benefit 啦。咁你見到咧就可以首先有 Apple Pay、Google Pay 都可以俾到錢啦，咁 3% 回贈。咁我而家就開始講一講究竟點樣去申請啦。咁只要咧用我條 link 去入去咧，就會先去咗呢一頁嘅。咁簡單撳 sign up 啦，跟住咧就會叫你去email 去收一個嘅曲啦。咁收完曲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畫面啦。咁啊都係一啲 introduction 啦，咁點樣去做啦？我逐樣咧就會講俾大家聽。咁入到嚟咧就去到呢個畫面啦，咁我哋睇翻 membership level 咧，我哋就會見到我哋而家係 core 嘅，即係最 basic 嗰個啦。咁佢咧就唔同其他卡唔係買上去嘅，啲 member 係咧慢慢儲分就可以儲到上去噶啦。咁落去咧就會見到 cashback 呢度，就每一次消費咧有2% 嘅回贈啦。咁啊最頂級咧都係3% 嘅啫。咁但係而家嘅 promotion 期間咧，我哋都會有3% 嘅回贈嘅。咁啊嚟緊咧仲會有實體卡嘅，咁但係就未出啦。咁去到另一個重要嘅功能咧就係 cash 呢一個啦。咁呢個咧就係你張卡嘅。咁啊你準備好俾你張卡未咧？咁 OK 咧就可以撳你嗰個地點啦。咁我都係咧撳 yes 嘅啫。咁而家我之前已經申請咗，亦都用緊嘅啦，所以而家就試一次再新嘅俾你去做。咁你就可以去做一個 verify KYC 嘅過程啦。你可以繼續咧 KYC 你嘅身份證嘅，都係用身份證就得噶啦。咁你搞掂咗咧就有張卡噶啦。但係你個戶口咧經已開咗啦。好啦，跟住咧就係一啲門檻嘅嘢啦。咁咧就係咧。你經已有咗個 account 咧，你就要入錢入去㗎嘛，係咪？咁你首先入錢入去咧，你就要 add funds 啦，跟住有幾個方法嘅，就係咧用你自己嘅 wallet 去 send 啦，或者咧你 copy 翻個地址，跟住咧就譬如喺 OTC 或者 Binance 嗰啲咧入錢入嚟 ，OK？ 咁佢接受3條鏈嘅啫，就係 Ethereum 鏈啦，跟住 Scroll 啦，又或者咧係 Base。咁當然咧最平嘅做法咧。未必一定最平，但係一定平過 Ethereum 啦，就係 Base。咁我都係用 Base 鏈去轉錢啦。咁你 copy 翻你個 address， 跟住就可以咧去轉啦。咁又或者咧，如果你可以 send from crypto wallet 咧，咁佢就會要求咧你 connect 翻而家你嘅 wallet 啦。跟住咧就喺 Base 鏈嗰度或者 Ethereum 鏈咧，或者 Scroll 啦，就 send 翻幣過嚟就 OK 啦。咁你 send 咗幣入嚟之後咧，就經已可以用噶啦。OK， 咁你去用咧，就我哋睇一睇我曾經用咗一段時間嘅 record。好啦，比較多資訊咧，咁我就逐樣講。咁咧，首先去 Forge 度啦，呢個戶口已經用咗一排啦。咁啊，而家入邊咧有46蚊美金等值嘅錢係可以俾我喺 Visa 度用嘅。咁咧亦都會見到啲錢係喺 Liquid USD 度，嗰陣再解釋俾大家聽點解要咁做。好啦，咁啊，譬如去 Transaction 咧，就會見到我過去嘅消費記錄啦。咁咧最近呢啲咧就係喺越南啦。咁而咧喺香港嘅使費咧，可以試下撳一撳俾大家睇咧。咁喺 transaction 嗰度咧，都好清晰見到每一次嘅使費啦，同埋咧佢嘅回贈係幾多嘅。咁我哋咧揀一個去睇啦，例如咧，譬如呢一次嘅消費咧，咁佢總共咧，首先呢度咧係447蚊港幣啦。OK， 咁佢咧就總共係扣咗57.69等值嘅美金啦。咁嗰個匯率咧就喺呢度啦，自己睇啦。咁另外咧 cashback 咧，佢就回贈咗1.73美金。咁所以你乘翻成個percentage 咧，就係佢嘅3% 嘅回贈啦。咁佢回贈咧就用 SCR 幣去回贈嘅。咁 SCR 幣咧就係 Scroll 啦。咁 Scroll 咧其實咧就經已
回贈咗落嚟你個 wallet 嗰度，咁而你隨時咧都可以咧 convert， 咁咧就用翻你嘅去俾咗你嘅 SCL 幣啦，就轉翻做 USDC， 就經已可以做得到啦。OK， 咁所以呢個係叫做即時回俾你嘅，亦都即時可以轉翻做 U 嘅，所以你就唔使點樣理 SCL 個幣價啦。咁你可以一日轉一次，或者一個禮拜轉一次咁樣啦。咁所以咧，每一次回贈咧都係有嘅。嗱，咁有幾樣嘢要留意，就係咧佢有一個匯率嘅收費嘅，咁佢就寫1% 啦。咁如果佢而家係3% 嘅幣嘅回贈嘅話咧，咁即係你係都仲有2% 啦。咁但係而家呢段期間 promotion 咧係總共有5% 回贈嘅，咁所以你係有叫做減翻都有4% 啦。好啦，有啲嘢要留意嘅就係咧，呢個都幾奇怪嘅。嗱，你會見到咧有 MTRY 嘅，咁即係地鐵嗰度咧係用 Visa 機去 Apple Pay 嗰度嘟啦。咁呢個咧又有回贈喎，即係都有呢個3% 嘅回贈啦。咁但係咧喺下一日咧，我話再搭地鐵咧，呢度就冇顯示有回贈啦。咁而再下一日咧都冇顯示啦。咁我唔知係北啊定係之後再俾翻啦。咁呢個就冇理佢啦。咁啊，另外咧其他嘢咧暫時都見到係有回贈嘅。咁我喺譬如越南搭 Grab 嘅都有啦。咁啊買保險咪都有啦。咁有一樣嘢就係咧，唔知點解咧去呢個戲院買飛咧，佢 decline 咗，咁唔知係咪一啲 policy 嘅問題啦？咁其他 so far 用嘅情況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都係 Apple Pay 就咁嘟就 OK 啦。好啦，我哋講下點樣去入金入去，等你可以用 Visa 同埋賺回贈啦。嗱，咁喺 Force 嘅話，同頭先我一樣啦，你可以撳 Add Funds 啦。咁 Add Funds 咧，你就可以加 USDC 入去啦。我當係加咗 USDC 入去咧，咁你就可以咧 earn with liquid 嘅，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 restricting 嘅一個項目嚟噶嘛，係咪？咁你嘅 USDC 咧就可以轉做佢嘅 market neutral USD， 咁佢就用佢嘅策略咧去俾到14.3 APY 嘅回報你嘅。OK， 咁咧你就可以將 USDC 轉做 liquid USD 啦。咁我而家暫時未有啦。咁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嗰個做法咧。我而家唔夠 USDC， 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假設我而家用0.0388 USDC 咧，我就會換到0.0353嘅 liquid USD， 咁即係會好似個數目上少啲，係咪？咁但係呢一個咧係因為佢會隨住一年咧慢慢去增長翻，去到 USDC 一個位嘅，所以咧就會計到係14.3嘅 APY 啦，跟住佢不斷會增長嘅。咁即係話呢個數，假設你一年之後先攞翻出嚟變咗 USDC 嘅話咧，咁佢就會等同於增長咗14.3%。好啦，咁你將你嘅 U 轉咗做 liquid USD 之後咧，就會好似我咁樣啦。我而家有嘅嘢咧，就係頭先個3仙嘅 USDC 啦，跟住回贈得嚟嘅 SCL 啦，同埋咧 liquid USD 有 46.23 等值嘅。OK， 跟住咧我就可以咧喺呢一度 spend with 乜嘢咧，我就可以揀每一次我用呢個 Visa 嘅時候咧，係扣邊一個嘅 crypto， 咁你可以揀 USDC 或者我而家揀嘅咧就 liquid USD。OK， 咁你可以揀嘅。咁 USDC 咧就冇嗰個 promotion 嘅回贈啦，咁你用翻 liquid USD 先有。好，去到呢度咧，希望大家都仲跟到啊。咁我講埋個 promotion 咧，就會嚟一個總結，講翻晒一次個重點係乜嘢啦。好啦，咁咧你見到而家右邊有一個 Mint Spend Earn 嘅 promotion 啦，咁你撳 Participate 咧就會見到佢發生咩事啦。就係咧你將你嘅 U 變做 liquid USD， 咁咧佢就會分批去有一啲回贈嘅。咁有兩個 pool， 第一個 pool 咧就係你將 U 變做 liquid USD， 你竟然可以分享到呢度有應該係幾多30萬個 ETH 塊嘅分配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你轉咗做 liquid USD 之後咧，你出去消費咧都係用 liquid USD， 亦都有另外一個 pool 嘅，又係30萬嘅 ETH 塊咧係會分配嘅。咁你見到咧，我經已因為我有轉入去又有使錢啦，咁經已係儲咗一啲 ETH 塊嘅 earning 噶啦。咁呢個咧就係 promotion 去到6月尾啦。6月尾完咗之後咧，先至會去派發嘅。OK， 咁呢一個係派等於幾多咧？就係2% of 你嘅消費。咁所以咧，你每一次咧用Visa 消費咧，就係會有原本開頭我哋嘅 membership 嘅2% 啦，跟住咧 promotion 去到7月尾嘅1% 啦，即係3個，跟住再加咧啱啱呢一個 promotion 嘅2%，即係咧其實我哋喺6月尾之前嘅消費咧，全部都係會有5% 嘅回贈嘅。咁啊之後咧就會變翻3% 去到7月尾啦。咁睇下佢仲有冇 promotion。咁如果冇嘅話咧，你都未儲夠分咧，就會係2%。咁但係咧，我覺得你睇翻呢一度咧，佢要儲到分去到下一個 level 咧，就係只需要有10K 嘅 loyalty point 啫嘛。咁慢慢上咧就會去到下一個 level 咧，就變翻3% 回贈。咁就算扣翻你嘅匯率1% 咧，咁我覺得都係 OK 嘅。點解覺得佢 OK 咧？其實就係因為成個 system 咧，佢都叫做完善嘅。咁首先你免費申請咗之後咧，
你只要識得點樣將 U 係 Base 或者 Ethereum 轉過嚟咧，咁咧首先你可以預計你嘅消費，譬如我嚟緊嗰一個月要使1萬蚊嘅，咁你將嗰1萬蚊擺入嚟變做呢個 USD 咧，佢經已係首先賺緊14.3% 嘅回報一年。OK，咁如果你要用錢嘅，就喺呢度用啦，咁亦都有幾個 percent 嘅回贈啦。咁你唔用嘅，佢就繼續喺度有一個增長。咁所以呢個你當佢係一個活期嘅戶口，14.3% 活期戶口，跟住你再使錢再有回贈。不過有一樣嘢咧，佢未開通嘅就係，如果你而家轉咗做呢個 USD 咧，佢未開通個功能俾你去 withdraw 呢一個呢個 USD 嘅。咁佢就問咗客服啦，佢就話之後就會慢慢開放，因為佢而家啲功能咧都係逐步開放，咁你就可以隨時變翻做 USD 先。但我覺得呢個都唔係太 concern，因為始終呢個 USD 你喺 Visa 都可以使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小問題啦。咁詳細咧，大家都可以睇翻佢嘅white paper啦，成個 document help 嗰度咧有啲咩需要留意嘅。咁啊，大概咧就係咁樣啦。咁亦都最尾講一個咧，因為佢呢個 Visa 咧同其他有啲唔同，佢係 Visa Signature 嚟嘅。咁係 Visa Signature 咧就變咗佢有一個 travel benefit 喺度。咁咧我都根據我卡上面資料咧喺 Visa Signature 嗰度咧就直接經已 log in 到噶啦。咁 log in 到入去咧就係我張卡啦，跟住咧落去咧就會見到佢有啲 benefit 嘅。咁例如咧就係 Visa Travel Kit 啦。我未睇晒嘅，但係以我理解咧，佢會有一啲關於旅遊嘅保障啦，例如你可以入機場貴賓室啦，又或者咧係一個租車嘅時候嘅保障嘅。咁但係咧佢有一啲限地區嘅，咁我就未真正研究啦。咁但係起碼咧你有呢張卡咧，你經已 log in 到去 Visa Signature 嗰個網咧，就可以睇到你張卡有嘅 benefit。咁咧主要就係咁啦，咁14點幾%嘅年回報嘅一個活期戶口啦，你可以 Visa 去消費啦。咁咧就個門檻咧就係你要可能有 wallet 去識得去點樣做一啲幣嘅轉換啦。咁而家咧佢仲有一個 referral program 啱啱先開始出嘅，咁就係咧你有當你開戶口之後咧，你 send 條 link 俾你嘅朋友咧，都可以咧得到佢哋有一個1% 嘅 cashback 嘅，即係佢哋 cashback 當中你仲有可以賺到1% 啦。咁呢個咧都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去令到自己有少少嘅幣嘅回贈啦。咁分享就係咁多啦。咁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又或者咧考慮加我哋嘅 Patreon 去同我哋一齊傾嘅。